Hello，咁點解會有條咁嘅片嘅呢？咁其實呢，就係將我呢個星期嘅一啲自己嘅研究成果啦，咁拍俾啲同事睇一睇，就係究竟譬如話 online teaching 究竟係後邊個 system 係可以點樣 prepare 呢？咁樣樣。咁咧其實咧就簡單啲介紹下，就係究竟我呢套 desktop 究竟有啲咩先啦。第一樣嘢就係嗱。咁streaming 咧，我自己咧就中意有個咁樣嘅好似而家 gaming 嗰啲咧，一個 headphone 連埋咪啦，跟住呢個 headphone 連埋咪咧，咁我就會咁樣樣駁落個 USB 嘅 adapter 度。咁因為咧就直接把聲落底板咧，我就發覺嗰個 noise 太多，咁所以咧就用個咁樣嘅adapter 咧，就直接個 DAC 轉翻 digital signal 咧，就入去個 USB-C 嗰度。咁我平時咧就做 production 嘅一啲storage 啦。好啦，咁呢度咧，咁我其實就有3個 screen 喺度嘅，咁一個就寫住 desktop，咁一個咧就係 control，咁仲有一個咧就劈咗喺下邊嘅，咁就我解釋下點解會有個咁嘅嘢喺下邊，咁呢個叫做 air。好啦，講講呢度先啦。一般嚟講嗰個 control 咧，究竟呢度發生緊咩事咧？咁其實呢一度咧就係同一時間咧就出緊兩個 platform 嘅嘢嘅。咁呢一邊咧就係 YouTube 嗰個 live streaming。咁呢邊 live stream 緊嘅時候咧，咁其實咧就睇緊嘅人咧就可以直接喺呢度咧就一路佢哋打嗰啲嘢咧就會喺呢個 chat box 嗰度咧就一路彈出嚟嘅。咁另外一個出緊街嘅咧就係下邊呢度啦。咁呢個我諗即係大家都見過啦。其實呢個咧就係 Zoom 嗰個 interface 嚟嘅。咁同埋呢個咧係 Zoom 嗰個 chat box 啦。咁就可以喺 Zoom 嗰度 meeting 緊嗰班人咧，佢哋打嘅嘢可以 show 喺度。咁同埋咧就但係我就冇諗住咧就聽同學睇緊嘅時候講乜啦，我就要佢哋呢度打 box，因為咧就慣咗睇嗰啲 gaming 嗰啲 stream 咧，其實大家都係睇字啦，咁我自己就 prefer 用字啦。好啦，究竟呢一度 Zoom 究竟係 cap 緊啲咩出街咧？咁就要講講上邊呢個啦。咁之前都有同大家都提過啦。咁我咧就用一個咧就係open source 嘅 broadcast system 叫做 OBS 啦。咁呢個 OBS 係做咩嘅咧？其實呢個咧就係類似係嗰啲 broadcast 嗰啲電視台啊做轉播嗰啲咁嘅 software。咁呢度究竟發生緊咩事咧？咁其實呢一度咧上邊呢個咧呢個掣開咗之後，呢個streaming 咧，其實呢一嚿嘢咧就係將個畫面咧就 feed 緊過去 YouTube 嘅。係啦，呢一個其實個畫面就 fit 緊過去 YouTube 嘅。咁呢一個有啲咩 function 咧？咁當然你要有少少 define 啦，即係譬如話我就整咗個類似係咁樣嘅 waiting screen 啦。咁你見到我而家喺度啦。咁咧就有少少 delay 嘅，一般嚟講咧就大概10至15秒啦，最長30秒咧就會開始 fit 咗過嚟咧 YouTube 呢邊呢個咧，呢個就係出緊街嘅畫面嚟嘅。好啦，咁咧咁點樣將呢一個我講埋呢度先啦。咁譬如話有其他啦，嗱有我即係正式開始上堂嘅時候嗰個畫面啦，跟住就係desktop 啦，即係譬如話呢個 screen 點解我貼住個 desktop 喺度咧？其實就係呢一個 screen demo 緊啲乜嘢畫面咧，就係喺呢一度夾咗落去一個我個 webcam 個樣啦，咁樣就將呢個成個畫面咧就 fit 去 YouTube 嗰邊嘅。咁同埋咧，我咧呢一度咧就開咗一個咧就full screen 嘅 preview 啦。咁呢個 full screen 嘅 preview 咧就係喺下邊呢個咧暫時擺住喺呢度個 mon 咧，呢個咧就係出街個畫面嚟嘅，即係其實。呢個咧就係應該係你 YouTube 見到啲乜咧，呢度就係見到啲乜嘅話，呢度見到啲乜其實就 fit 緊出去 YouTube。同時咧，亦都係開咗呢一個 Zoom 嘅 screen sharing 咧，其實就係 share 緊下邊呢個 screen
出去 Zoom 嗰度，咁所以咧就我咁樣做咧，就同一時間 YouTube 同埋 Zoom 咧係出緊同一個畫面嘅。好啦，咁仲有啲咩特別嘅 function 咧？其實就係譬如話 mixing 啦，呢度上邊嗰個就係個電腦出緊咩聲，下邊嗰個咧就係個咪錄緊咩聲，咁佢就會 mix 埋一齊就掉出去個 output 嗰度噶啦。咁咧就記得喺 Zoom 呢度咧，你 share 個 screen 嘅時候就記得開嗰個咧就 share 埋嗰個電腦嘅聲，咁樣就可以 Zoom 又有聲，YouTube 又有齊晒嗰把聲㗎啦。係啦，咁跟住就係喺呢一個 screen 嗰度就將啲嘢 demo 出去啦。咁大概就係咁啦。咁同埋就係嗱，上邊就係個 webcam 啦。咁同埋一般嚟講，如果係要 stream 出街嘅話，我多數都會加盞燈啦。咁樣咧就會睇落咧呢個位 fit 出去嘅時候咧，嗰個光就會個人就會清楚啲。譬如話我轉翻呢個 webcam only 咁樣嗱，就會係咁樣啦。好啦，咁啊大概簡單介紹我點樣做呢個online cast 嘅介紹就嚟到呢一度啦。拜拜。